佢哋 channel 今日就有11個拉秒聲，但有啲係水晶菜嚟啦，即係一笪啦。首先我就會 sell 咗白雲狗先啦，咁佢就6蚊嘅，咁佢就係改裝過啦。其實佢都唔貴嘅，係應該有100 ml 嘅，因為我睇佢個大細都係1.2就，因為佢勁好毒啊，佢勁好拉頭部。下一隻個阿 cream， 佢隻色係綠綠地啦，不過都冇乜所謂。雖然佢係白雲狗，不過佢隻色係綠綠地藍藍地嘅，係啦，咁就收翻佢做6蚊啦。你買過我啲嘢咧，就會平1蚊啦，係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個嘅士多啤梨膠啦，咁就6蚊嘅啫。咁佢滿晒嘅，我拎出嚟先。打動作，我 focus 翻，超好毒，勁好拉，拉到頭部，一嚿就係 sell 翻做6蚊啦。如果係有買過啲嘢就5蚊啦。之後就有呢一個嘅提子膠啦，其實佢係藍色嘅咯。我 sell 翻6蚊嘅啫，佢係滿㗎。佢超毒。超勁好辣，佢唔係超好辣，佢勁好辣，勁好啦！唔黏水，有少少嘅珍珠色，應該藍藍地，不過我睇落去係紫色，又似紫又似藍啦。呢嚿就先翻咗6蚊啦，提子。呢一度咧就係 mix lime 嚟嘅，係啦。拉味嘅透明嘅啦，我送到你手，咁就呢一嚿咧就4蚊嘅啫。因為佢下面呢層係好硬，上面嗰層係勁腍咯，所以就收翻佢就4蚊啦，勁平啦，係啦。之後仲有呢一個嘅芒果乾5蚊嘅啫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佢勁好毒，勁好啦，勁好毒啊！真係好好毒，最好拉呢種應該係，同埋佢勁腍。咁咧嚇好毒啊！勁好毒咧就噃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就 sell 翻佢做5蚊啦。勁抵咯，因為佢唔滿啦，應該得個50 ml 啫，即係有透明拐口水6蚊，俾你嗰隻就係透明啦。因為 NG 嘅，所以起晒泡，全部送到你手都係透明嘅啦，呢個係超好毒，超好啦！呢隻係冇加任何嘅牙膏、膠水、白膠醬嗰啲啦。係啦，咁就咁啦，好腍啊！雖然佢唔係最腍，不過佢呢一隻係透明拐口水，sell翻佢做6蚊嘅啫，6蚊嘅啫，勁抵都6蚊啊！香蕉膠5蚊，係啦，香蕉膠嚟嘅呢一個就係，我拎出嚟先啦，咁就咁嘅，超好毒。香蕉膠嚟嘅，香蕉色嘅，
佢俾我哋手係透晒嘅，完全勁好多。咁我上兩條片嗰啲咧，我就會自己刪除啦，因為我覺得有啲唔好處啦。因為我上面呢度冇寫幾多錢，唔方便大家睇。買嗰啲嘢可以減1蚊嘅，譬如你買3個嘅口水就減3蚊。cheap seller。勁好玩啦！好啦，咁呢一個就收翻佢做5蚊嘅啫，勁抵啦！之後仲有5嚿，之後就一嚿嘅水晶彩，佢湖水綠嚟嘅，上面有啲閃片啦。咁就係5蚊嘅啫，一嚿嘅水晶彩啦，佢係水晶彩嚟嘅咯。佢勁硬，即係咁，好鬼死硬。睇真係我，佢唔好拉啦。咁你可以話想我加翻啲嘢，呢個應該會 sell 翻5蚊。雖然啲字有啲樣衰，不過係好清晰嘅嘛 show 到。再睇下，之後就有一嚿嘅芋頭膠啦，就6蚊嘅啫，因為佢真係好似芋頭色啊，好多好啦，佢係勁好多，勁好啦，拉到爆。而家都大約11點嘅啦，係未沖涼，所以就可以玩多陣。咁我拍埋片就收嘢啦。之後就一嚿嘅西瓜膠啦，西瓜膠啦，佢5蚊啊，我寫翻佢啦。係啊，咁佢就係都係水晶彩嚟嘅啫，不過呢一個就比較透啦。咁咧佢有啲模擬到嘅，咁咧佢入面嗰啲粒粒代表嗰啲黑色嗰啲雲，同埋佢好透啦。我都唔想玩到佢起泡啦，要下個禮拜1或者2先 face 到。你呢個禮拜可以 WhatsApp 我啦，因為都差唔多接近考試。藍莓膠啦，4蚊嘅啫，佢勁透啦。咁呢個就係水晶彩嚟嘅。咁佢就透晒嘅，係啦，好靚嘅。佢見到我下面啦，咁我倒出嚟先，一腳就超毒㗎啦，之後勁好拉㗎，OK 好拉嘅，係好難拉啊！大家睇個現象係，我加咗一個水晶彩嚟落去嘅，咁我就會試下加水晶彩嚟玩先啦。就係咁嘅，試一次嘅啫。通常都係咁啦，勁好篤，勁好拉，呢個芋頭膠嚟嘅，6蚊，係咪好蒙啊？係咪好蒙咧？其實都數，因為有浸膠喺度，所以就到呢層。係啦，咁我都唔係幾多講啦。咁我呢條嘅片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呢條嘅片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同埋咧，我哋買2就會送，買3送1啦，拜拜。